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嘅頻道。我係惠州播客單入上嚟就OK東。嗱，今集咧又係我一個人啊。點解咧？身邊呢位同事咧請假，阿寧啊，近排成日都係咁啊。雖然係一個人啫，但係我哋都要認真負責咁去推薦翻一層靚樓俾到我哋觀眾朋友嘅。嗱，有冇觀眾朋友咧？會嫌維港灣啊，或者半島啊呢啲比較遠啲嘅，想要啲近少少嘅咧。嗱，咁我哋今集咧就介紹翻呢個我哋公司對面呢個屋苑，就叫愛琴海嘅。咁呢個愛琴海屋苑咧有咩好咧？就方便啊，落樓咧有嘢食，有骨揼，有歌唱，有餸買，有超市，係吧？一切都係比較方便嘅，有車搭。嗱，咁我哋有好，亦都有唔好嘅。咁呢個屋苑咧佢方便，但係咧樓咧就相對嚟講舊少少，係16年收樓嘅，16年到今時今日咧就差唔多有9年時間㗎啦。咁我哋今集咧將會帶嚟一套咧兩房單位，然之後喺愛琴海呢個屋苑兩房賣緊嘅單位嚟講咧，算係海景非常之靚嘅一個單位嚟嘅。樓層嘅話亦都好高，西南朝向入邊嘅話有家私電器嘅。依家咧就跟住我鏡頭一齊上去睇下。咁呢個咧係一個2梯6伙嘅，隔離呢度咧仲有個4房單位。嗱，咁我哋首先睇下，一入到嚟咧係一個餐客一體嘅一個大廳，呢個廳係咪夠闊落夠大啦？然之後咧我哋可以肉眼都望得到，其實保養嚟講嘅話，呢套樓嘅話亦都算係唔錯嘅。嗱，再出嚟先望下個景觀先，呢個景係咪愛琴海兩房入邊咧，算係非常之唔錯個景觀咧？係啊，前面冇高樓擋住啊。係啊，嗱，呢度係永久景觀嚟㗎啦，前邊就係一個別墅區遊艇碼頭然之後游泳池啦，嗰邊就係商業街咁望出個景咧係開揚嘅。咁呢個方向咧係向西南向嘅。咁西南向咧有優點，又有缺點。優點咧就係個景觀靚仔啦缺點咧有可能會有啲觀眾朋友驚西曬㗎。依家嘅大概依家係4點34分，就呢個太陽咧就喺我哋嘅右邊會夏天咧係會有少少熱嘅呢個就係其中一個缺點啦。咁我哋再睇翻呢層樓咧，佢依家係有個婆婆喺度住緊嘅，婆婆佢自己喺度住緊咁我哋睇翻呢個咧係一個客廳啦，然之後就餐廳啦。跟住入到嚟嘅話，呢邊咧就仲有個廚房啦呢個廚房咧係咪可以睇到係夠大夠闊落噶啦咁呢度咧係窄啲，但係長咧係夠長嘅。跟住睇翻呢度咧，仲有個生活露台打開咧都係對流通風嘅，所以導致佢呢間屋咧係好通風，係好乾爽，同埋咧就採光都係唔錯嘅。咁我哋再睇翻呢邊咧。呢度咧係有2間房嘅，我哋先睇下呢個主人房。呢個主人房咧，佢係帶咗個大露台。咦，東哥兩房入邊帶2個陽台，我真係好少見嘅喎。冇錯啦，攝影師呢個問得啱。呢個係愛琴海特有嘅一個戶型嚟嘅，亦都係愛琴海咧最靚仔嘅2房戶型係3個露台嘅，2房3個露台，主人房帶露台係嘛？咁可以睇到呢啲家私電器其實可以忽略佢嘅，因為個業主咧佢其他地方有樓，呢啲家私咧佢會搬走嘅咁我哋再睇翻呢度咧就係佢嘅洗手間啦，乾濕分離做好晒㗎啦跟住嚟到呢度係佢嘅一個次臥細房，可以睇到呢個細房咧打開呢2個窗咧，一樣房都可以做到對流嘅。嗱，我哋而家打開睇下。係嘛？
因為佢樓層夠高，所以佢呢個天井咧佢都唔暗嘅，一打開係咪成間房通晒風，感覺完全唔一樣啦。咁啊成間屋嘅話就都展示晒俾大家噶啦。攝影師你可以再推下鏡，咁我哋轉頭講下依家呢個業主究竟賣緊咩價格。咁層樓咧，我哋就展示晒俾大家噶啦，可以睇到嘅話，保養咧係尚算唔錯噶啦。2016年收樓嘅樓係嘛，到依家嘅話9年幾時間，咁啊保養到好似呢個婆婆依家住緊呢間屋咁樣咧，就實屬都係唔多啦嚇。咁啊入邊嘅家私電器咧，我哋就唔去評論佢啦，因為呢個婆婆佢哋到時要帶走嘅，咁啊吉屋去賣嘅啫。咁啊成棟咧佢係一單元，呢個係一單元啊嘛，佢總高係20層嘅，咁啊2梯6伙，我哋呢個方向咧係西南向，建築面積嘅話係94個平方米嘅，2房2廳，然之後3個露台，一個洗手間嘅啫。採光咧可以睇到，因為佢樓層夠高啊嘛，咁佢呢個採光咧係唔錯嘅，通風嘅話係可以做到對流嘅對流，所以咧就整體上嘅感覺都唔錯。海景咧就可以望得到啦，就係非常之靚仔嘅海景啊！愛琴海少有嘅海景2房，依家業主咧佢賣嘅價格咧，亦都係算非常合理嘅，紅本在手，冇欠本亦都冇過稅，價格嘅話係478000蚊嘅啫，478000蚊就可以喺愛琴海咧買低一套咁靚海景嘅2房單位。所以如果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咧，可以嗱聲聯繫我哋上嚟實地去睇下呢個2房係咪你想要嘅咧？咁啊，相信亦都會有啲觀眾朋友講，呢個價可以買到3房，冇錯，3房咧要睇咩景觀咯，睇下海景定係非海景嘅。咁我哋呢個一單元端頭最前排嘅2房單位咧，喺我哋呢一棟18棟係最靚仔嘅。所以咧係1分錢1分貨，我哋都希望有興趣嘅觀眾咧，真係實地上嚟感受一下，你就會覺得就會知道點解呢一套嘅海景會咁靚啦。咁我哋其他就唔多講啦，我哋今集內容咧就介紹到呢度。如果係中意我哋呢個頻道，亦都可以繼續咁訂閱我哋，我哋會陸陸續續去發更加多唔同類型嘅房源去俾大家。最後認準好機動，買樓更輕鬆，多謝各位。